於基督，祈求讓愛充滿校園。嚟到我哋50週年金禧校慶嘅第一炮就係咧做前校長嘅訪問，而咧即係在於我嚟講咧，我係即係第一個自己 initiate 同埋第一個舉手話我要做呢個主持嘅。好記得有一件咧就係嘅事啊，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啊？禮堂咧，學校禮堂嗰度咧，臨交接之前咧，我同佢兩個，咁佢就同我講，佢話你望住呢個十字架，你可唔可以將來你做校長，你係咧將你自己校長嘅主權交俾上帝，唔係你㗎，係上帝嘅。你願唔願意？好，我心裏邊咧，其實係嗰份感動係，我睇到嘅係曹校長係一直係點樣嘅一個校長。佢唔係諗自己，佢係諗上帝想要我點樣去做。所以咧，我係好敬佩，同埋咧就係好感恩。中聖咧係一個我覺得係由開始啊，其實已經係神好奇妙地帶領我進入呢一度啦，咁樣咯。咁咧，我自己翻閱翻，即係一路你即係提問我嘅時候，點解要翻嚟咧？其實當時咧係我其實都中意嘗試唔同嘅嘢，我正話都講過。咁所以5年之後咧，我教咗5年之後咧，其實我就去咗加拿大讀書啊，讀基督教研究咁樣咯。咁我即係都係靠祈禱，即係我係祈禱神要俾感動我喺個心裏面咧，我先回應呢個感動嘅。係啦，雖然我係對中聖有份情，但係翻嚟咧唔係做老師咁簡單，係做校長喎，或者申請校長。咁我覺得何德何能咧咁樣？即係我覺得冇資格去做呢樣嘢咯嚇。而我當時個 career path 咧，你係諗住繼續我嘅 SI，即係教育心理學嘅一個發展，同埋咧我其實再讀書嘅，當時讀一啲 clinical psychology 嘅嘢咁樣嘅。我諗住咧就係喺呢個層面度發展嘅。咁所以係要成個轉咗我嗰個 career path 嘅嚇。咁所以我一定係要求問上帝喺我生命裏面係咪要我咁樣嚟做呢個決定啊？同埋係俾我心裏面有一份嘅感動啊等等啦。當時應該係大約教書都教咗20年啦，應該喺教育工作。咁我擺我嘅人生擺個位置喺邊啊？咁我係想 serve 我一啲有需要嘅學生。我所努力嘅嘢係佢哋會係對佢哋有影響同埋幫助嘅。所以我就覺得中聖係即係一個地方我可以嚟到去翻嚟嘅，而經歷一啲事件咧係令我覺得即係可以回應到上帝我嘅祈禱嘅時候咧，咁我就嘗試申請，但係我就係嘗試得唔得都係要好多關噶嘛，係咪？咁所以就到最終佢哋請咗我，咁咪咩咯？咁咪嚟咯。當阿草咧去講佢嗰個嘅故事嘅時候咧，我亦都好想咧就邀請埋阿秀明加入喎。咁啊，秀明都講下咧，就係你同草校長嘅相遇啊，好唔好啊？咁都我同阿草咧個相遇都要回憶翻好耐之前噶啦。咁就係個時間咧，應該就係阿草咧讀緊SI 嘅時候嘅嚇，佢讀緊教育心理學家嗰個課程啦，佢要做實習啊嚇。咁嗰陣時咧，佢入我課室度實習嚇。咁我發現咧，佢就好特別嘅一個實習嘅 SI 啦嚇。咁佢俾我個印象咧，佢好勤力嘅，成日孭住個袋翻工啦、翻學啦咁樣。仲有咧一抽咧就係打側邊一抽嘅 file 啊，好重咁樣沉甸甸咁樣嚇，咁抽翻嚟學校咯嚇。咁喺課室裏邊咧，其實佢有個好唔計較嘅，隔咗都一段時間咁樣。咁我再重遇阿草咧，應該07年。咁我哋喺地鐵相遇嘅咁樣嚇，咁好奇妙咧！我嗰日傾完咧，佢就攞電話啦，攞完電話咧問我有冇興趣去嗰度教書啊？咁我話梗係冇啦，真係我做得咁好嗰邊係咪啊？咁係啊，真係做得幾好穩定㗎嘛我話，咁冇啦咁樣啊，好奇妙咧！我再同佢相遇咧，到嗰陣時應該07年7月到啦。咁學校咧咁有新嘅崗位調動啊，我係好大壓力啊嚇，咁我就辭職嚇。後嚟諗起佢啦咁樣，咁佢阿草又叫我send 信嚟申請啦咁樣，咁啊就咁樣申請咗入咗嚟中聖啦咁樣嚇。應該我9月去嘅，好似係咪？係啊，即係點樣去摸索一班細路仔，佢係零開始你唔識嘅，但係佢哋嘅需要點樣逐步咩咧？咁我就坐喺個班房度學習啦。我同做曹校長嘅分享裏邊咧，你會睇到啲咩咧？你會睇到咧，佢有好獨到嘅眼光。咩人咧係可以咧就係幫到中聖？跟住咧就培訓咧就係清水啦，其他嘅同工啦，跟住咧又會有穩定人心喎，即係有阿草喺度咧就穩陣啦咁樣。